獅子會蔣翠瓊中學成立於1996年，本着校訓忠、禮、勤、樸以及獅子會我們服務嘅精神，致力為葵青區嘅孩子提供教育同埋成長支援嘅工作。適逢今年係創校30週年嘅慶典，讓我哋一齊回顧一下學校嘅起源、成長以及祝願未來嘅發展。我哋教育基金就喺1993年咧就同政府申請設立一間職業先修學校。咁2年之後咧，就我哋就再申請咧，同政府申請成為一間實用中學，就獅子會中學。教育基金會委派我哋嘅成員咧，作為係辦學團體嘅代表，作為校董，亦都喺校董之間咧，亦都係選任校監同埋副校監嘅職位，協助學校嘅運作。就當時係周振基前總監在任嘅時候，就得到教育局嘅邀請去辦一間職業先修學校。咁點解會去邀請我哋咧？當然就係獅子會喺香港服務咗幾十年啦，有獅子會嘅聲譽啦，即係知道獅子會咧都係即係各界嘅精英，各行業嘅精英，即係做事都係親力親為嘅。咁所以對獅子會係有個信任啦，所以邀請我哋辦呢間學校。咁另外一個背景咧，就係話呢間學校咧，其實已經係有一間辦學團體係籌辦緊，仲喺一個地盤上邊咧已經做咗地基工程㗎啦。咁但係咧，就因為呢間辦學團體咧覺得咧就係繼續唔到，要退出呢個籌辦嘅。咁但係獅子會嚟講咧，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哋開展一個教育嘅事業咯。而我哋教育基金裏面咧，因為咧都係來於獅子會嘅師友，佢哋係喺唔同嘅界別都係有我哋獅子會嘅師友嘅，因此咧呢一方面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資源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學校嘅代表啦，就分別咧就係我哋嘅校長啦、老師同埋咧就係一啲家長、舊生嘅代表。咁另外咧，亦都係有一啲嘅獨立嘅校董，就係一啲嘅專業人士嘅代表。就我哋呢一屆嚟講咧，咁我哋校董會嘅成員咧，就有商人嘅背景啦，亦都係有一啲嘅會計界或者係一啲科技界嘅代表。咁因此咧，佢哋喺管理學校嘅方面咧，亦都係可以俾到好多嘅意見嘅。譬如話，我哋而家身處喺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行科學習嘅中心。咁咧，我哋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嘅多元嘅智能教學中心啦，都係我哋學校最近係因應住而家嘅社會嘅潮流、教學嘅需要，我哋嘅校董會咧就去批准同埋咧就係協助去完成呢一個項目。咁希望咧，我哋嘅學生同埋老師咧都喺更加好嘅環境同埋咧係貼近社會嘅需要各方面咧就可以咧即係得益。每一年佢哋嘅畢業禮啦，咁我哋好多師友咧都會捐贈獎學金嘅，支持嗰啲學生，鼓勵佢哋有好嘅成績啦。多咗啲獎學金咧，令到我哋啲同學咧多咗資源。我記得喺2000年嘅時候咧，我開展咗呢個青年交流，獅子會嘅青年交流。咁當時咧，我哋係請獅子會中學嘅同學幫手啦，同埋小學嘅老師啦，同埋幫手去辦呢個青年交流計劃嘅。呢個青年交流計劃，自從2000年以後咧，獅子會中學咧都派學生參加呢個計劃，咁亦都係贊助學生參加呢個計劃。咁而家我哋有一長師姐嘅贊助咧，咁其實咧嗰個可以
出外交流嘅學生更加多。我哋都希望兩間學校咧就係會有進步啦，最緊要係學生嘅品德嘅進步。我哋本住支援做後盾嘅心理咧，係去支援兩間學校嘅。咁我哋希望兩間學校同樣喺成績同埋品德嗰方面咧都有長遠嘅進步啦。我哋好多時咧都講話30而立啦。如果係人嚟講咧，30歲咧已經係一個好成熟嘅階段。咁如果學校嚟講咧，我亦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啦，去回顧一下我哋以前做嘅係點樣嘅模樣啦，而將來可以咧就吸取以前嘅經驗，就住而家嘅社會嘅需求，就做更加好嘅學習嘅環境俾我哋嘅莘莘學子。我哋感謝歷任校監同埋校董們無私奉獻，對學校老師給予莫大嘅支援，令到我哋嘅學生響資源豐富、關懷備至底下茁壯成長。提到成長，一定要多謝以下兩位人士，緣分以及一份服務嘅心，令到佢哋響不同年代都走進獅子會呢個大家庭，令到學校一步又一步邁向高峰。我係嚟呢間學校擔任校長咧，係第2任校長，就唔係創校校長。創校校長係陳景倫先生，陳景倫校長。咁佢開校嘅時候咧，佢服務咗2年，咁佢亦都會轉咗其他學校發展。咁我就好慶幸咧，有機會就被獅子會輪選咗咧，又嚟到獅子會做服務。而當時我亦都係處於一個咧係推動呢個課程改革咧，係一個比較前人一啲啦嚇，即係俾人行得前啲。咁所以咧就亦都喺獅子會中學咧係俾我有一個機會咧係實踐究竟呢個課程嘅改革當中咧係咪真係可行咧，同埋應該點做咧？咁就係一個好實境嘅環境下咧，就將我哋一班志同道合嘅教育嘅同工咧，就真正咧就係將從南邊嘅方法去實踐，咁係真係做得到嘅。咁而且我哋帶出咗好多科。喺90年代咧，我哋已經係倡議咧係要推行呢個即係我哋叫資訊科技教育。咁亦都咧係有一啲比較實用啲嘅學科，包括我哋積極推行咧就係一個會計學啦，或者而家我哋學校都仲依然有嘅就係旅款啦。呢啲學科咧，我哋推行咗一段時間咧，反而其他嘅一般嘅學校咧都好受歡迎。咁而且咧呢個程度咧，亦都係與日俱增。咁導致到咧，我哋呢一個改革咧係已經推展到咧係所有全港嘅學校。咁自己見證咗呢個咁嘅歷史咧，其實都係開心嘅。我哋一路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哋比人哋咧都走得前嘅。包括我哋好早90年代，我哋已經講緊資訊科技教育。我哋有健身室，人哋都未有。我哋有好多我哋個4影院而家改咗啦。而家就係我哋嗰個飛機嗰個模擬室。其實好多我哋都係走咗喺人之前。其實好多人都會話你走在人之前咧係好高風險，因為你唔知會唔會成功。有人睇你成功，你就覺得你都幸運啫；唔成功就因為你太貪心。所以有好多時我哋點樣平衡？我哋有一啲創新創意嘅一啲嘅學習模式咧，我哋係只要小心，但係唔好怕去做。咁如果我哋怕去做咧，我哋就會好多時係滯後。所以我哋一定要諗到好多嘢嘅時候咧，我哋要企高啲、望遠啲。同學都一樣。咁我哋咧唔單止今日好似現在咁，大家係咪識用 AI？ 但我哋要再諗多層次咧，就係 AI 帶嚟我哋嘅未來嘅生活會點咧？我哋點迎接 AI 嘅年代嘅生活咧？對我學習嘅模式會點樣轉變咧？所以我哋唔應該停留於就係我點樣用。而係點樣睇 AI 嘅發展？但如果當我哋咁睇嘅時候，當我哋學校嘅發展咧，我哋唔停留於我哋今日要教學生學乜嘢，而我哋要帶領學生將來要學乜嘢。所以我哋好多嘅設施咧，其實喺獅子會嗰個支持下咧，佢哋投放咗好多嘅資源咧，都係比一般嘅學校咧係革新嘅、創意嘅，同埋係前衛嘅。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其實同學咧係好希望能夠拿着一個咁好嘅機遇。
咁同埋我哋班師友都係好專業，佢哋睇嘅問題咧都係好尖鋭，能夠可以幫到學校咧係可以走得好前端。咁就係正正呢個機會咧，我哋把握緊佢，將我哋嘅學業咧慢慢提升。將來咧喺個社會上邊咧係會有更大嘅發展空間。其實咧，命名嘅背後咧，即係都好突如其來嘅，都係一個師友講起，咁佢就話呢個咗獅子會中學，希望可以提升啲學生嘅成績啊，同埋佢哋嘅學習環境啊，咁咧就希望有人能夠即係捐助一啲錢出去幫助佢哋。咁我聽到，我覺得能夠栽培到啲學生喺教育方面去做到一啲嘢，咁所以我就話呢個都好有意思，我可以考慮。結果經過一段時間，大家都係安排處理啦，就做成咗啦。咁咧就所以咧呢個理念其實主要都係為咗提升學生嘅質素啦，同埋希望呢啲學生第日成為社會嘅棟梁，等到呢個社會能夠更加和睦，同埋大家都開心啲。而呢一筆善款嘅利用咧，當然都係唔離開係呢個學生嘅培養啦，喺佢哋嘅無論係學業嗰方面啦，或者係佢嗰個人格嘅品德啊各方面嘅培育啦，同埋甚至乎藝能啊或者係運動啊嗰方面，佢哋都能夠做得好好。因為我覺得我哋要注意嘅咧，除咗教育之外咧，就係健康。咁如果你要有健康，你就離唔開要有運動，要有持續嘅運動嘅習慣啦。咁所以呢啲亦都係我希望能夠學生喺未來嘅時間裏邊，能夠係慢慢咁樣去培養得到喺無論喺學業嘅品格啊各方面咧，都能夠做得到嘅一啲嘅成績出嚟。喺未來嗰10年，我當然希望呢間學校能夠繼續即係發光發熱啦，做得到喺呢個喺學界方面有一定嘅成績出嚟啦。咁同埋我都係好希望咧，獅子會蔣翠瓊中學嘅學生第日出到嚟咧，都係好有勇氣咁樣話俾人聽，我係嚟自獅子會蔣翠瓊中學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當然佢唔會覺得自己係失禮先至會咁樣講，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我對佢哋未來嘅期望啦，可以咁樣講啦，就係希望學校大家一齊進步啦，同埋啲師生，我相信佢哋都好努力，喺郭校長啊同埋其他老師嘅帶領之下咧，咁我希望我哋繼續進步，亦都係繼續成長。咁等到日後嘅時候，佢哋真係能夠做翻一啲嘅事業出嚟到去回歸翻社會，咁就可以大家都幫到呢個社會做翻啲更多嘅嘢。我其實覺得喺獅子會裏邊咧，亦都係真係製造一個好大嘅平台俾我。咁而我覺得咧，我哋要注重嘅咧，就係一個就係教育啦，一個就係健康啦。咁所以喺呢兩個範疇裏邊咧，我都即係着力即係做咗一啲嘅工作。咁而我亦都好高興咧，係喺我呢幾年啦，由2023啊、24、25呢幾年咧，我都喺腎病教育中心裏邊咧係做呢個由總理啦，跟住就係做到呢個腎病教育基金嘅主席嘅工作啦。啱啱今年就係即係卸核咗落嚟啦。咁而喺呢一樣嘅工作方面咧，我真係覺得真係幫到好多人，同埋喺腎病教育呢邊咧係真係有好多嘢可以學，因為我哋嗰個腎病嗰度咧係啲個中心係比較舊嘅，即係所有嘅中心嘅地址都係舊，但係全部都係我哋即係自資去即係購買嘅物業。咁到咗某一段時間，亦都有好多嘅維修。咁喺我做主席嗰一年咧，就真係日日都有嘢要維修，咁啊變咗好似做咗裝修工人。其實我一啲都唔識，咁但係咧，我哋個會裏邊咧就有好多嘅專業人士啦，佢哋亦都係喺呢一方面亦都有一定嘅經驗啦。咁喺佢哋嘅幫手之下咧，咁我哋亦都即係繼續努力啦。咁而亦都好成功咁樣樣。喺我在任嘅期間咧，亦都係購置咗元朗第5個洗腎中心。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準備咧下個月開始咧就係應該開始進行裝修，咁就希望喺今年之內能夠落成啦。咁就係能夠為元朗啦、
新界嗰一邊啦、屯門嗰邊啦嗰啲病友啦，希望可以佢哋即係唔使走到咁遠，又話去大埔，又話去呢個深水埗嚟到洗啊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喺未來裏邊，我都仲係希望做多啲喺教育啦，同埋喺健康啦各方面嘅嘢啦。咁我都希望獅子會能夠繼續茁壯成長啦。咁咧就獅而永固，咁呢啲亦都係我喺未來裏邊希望能夠做得到嘅。響林校長、郭校長嘅專業領導以及講師者不遺餘力嘅捐贈下，讓我哋學校能夠孕育出一代又一代嘅優秀學生。我哋好榮幸邀請咗5位嚟自不同年代嘅師兄師姐，向我哋分享出佢哋對母校及老師嘅心底話。我相信咧，即係喺學校裏邊所有嘅老師咧，都係真心好用心咁樣樣去想同學好嘅。咁好記得啦，我嗰陣中5嘅時候啦，我哋以前會考啊，咁我成績未必係真係好好，係一個一定就升到中6嘅成績啦。咁當時咧，林校長啦。咁又佢喺放榜日咁忙嘅時間，佢都抽咗少少時間，即係校長當住我面咁俾咗一啲升學嘅建議啊！呢啲咧係佢任教咁多年嘅一啲經歷，即係俾咗一啲我人生嘅方向我。咁對於我日後發展其實都會有好大幫助。咁同埋後來嘅郭校長啦，我記得初初出嚟做嘢冇幾耐啦，咁然之後咧，咁喺工作上面你梗會遇到一啲即係唔可以話阻滯嘅，即係有少少猶豫啊。我有我嘅原則點係啦，我有我嘅原則，但係你喺工作上有好多嘢需要妥協喎。咁啊，郭校長同我分享有一個，佢就話中國人咧好特別，有一個銅錢。銅錢嘅形狀咧係外圓內方，你對於出面嘅人咧，你可以盡量點樣圓滑啲，少啲摩擦，但係咧中間依然堅持自己嘅原則。即係呢一個對佢嚟講可能係好少嘅分享，但係喺我心目中咧都係好有用嘅一個參考。我而家喺瑞士，啱啱舊年喺洛桑聯邦理工學院完成咗博士學位，睇完母校嘅學年回顧。回想翻當年插班中5嗰段日子，係我人生好重要嘅轉捩點。我好感恩母校當年俾咗個重新開始嘅機會我，令我揾到自己嘅人生意義同埋目標。藉此機會，想再次感謝張石校監、林日豐前校長、郭瑞涵校長、莫迪明副校長，仲有如朱淑嫻等各位老師嘅教導同信賴。用生命去影響生命，特別係母校同獅子會大家庭嘅獎學金支持，我先有機會克服一切困難，喺香港理工大學完成學業後，去倫敦帝國理工學院深造，一步一步走到今日。我今後嘅目標係繼續裝備自己，尋找機會返香港嘅大學擔任教職相關工作，希望將獅子會我們服務嘅精神帶到大專教育界，繼續傳承落去。最後，衷心祝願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校慶圓滿成功，校務蒸蒸日上，繼續桃李滿天下。咁我真係要感謝嘅人太多啦，當年嘅老師啦、校長啦、學校嘅每一個人，其實都幫助咗我好多嘅。咁我一定要揀一個出嚟嘅話咧，我就會揀郭校長嘅。咁佢當年係我哋嘅副校長嚟嘅。咁我當時咧就喺佢身上，我見到好多即係中國文化同埋中國哲學嘅思想嚟嘅。咁其實佢冇刻意地教我好多嘢，但係佢嘅言行舉止咧，同埋佢傳達出嚟嘅好多理念都讓我有好深嘅印象，同埋都讓我確立咗我未來想要做嘅行業就係中醫呢一行。咁所以我好早確立咗呢個目標之後咧，我就可以根據我呢個目標去定立我要
讀嘅學科啦，我要考到嘅成績啦，我要累積嘅課外活動等等，咁令到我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同埋路徑去努力去實現我嘅夢想嘅。咁所以我好感謝個校長喺當時對我嘅提點同埋啟發，令到我可以訂立一個目標。我覺得可以訂立到一個目標，對於一個中學生嚟講係一件好重要嘅事情。獅子會蔣翠瓊中學真係一個對學生好俾心機嘅學校嚟嘅。我當時喺學校咧都獲得了好多好豐富嘅資源同埋好多嘅機會。咁所以我希望我嘅師弟妹們咧，如果你哋有一個明確嘅目標，只需要努力，咁學校一定會俾晒所有可以嘅支持你哋嘅。咁就希望你哋可以喺自己人生嘅路上繼續努力啦。咁啊，可以為一個目標去奮鬥。咁我覺得呢一件事係一件好幸福嘅事情嘅。希望你哋都可以享受到讀書同埋追尋目標嘅幸福。我喺母校嘅時候咧，都有擔任司儀啦，同埋 Head Prefect 呢兩個職責嘅。咁我喺禮堂咧特別多回憶啦。咁例如我曾經都主持過校慶啦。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啦，都真係好考驗我嘅臨場應變嘅能力，同埋活動嘅統籌嘅能力啦。咁仲有一個就係 Head Prefect 嗰陣時啦，都會成日每一日都會見到有啲同學遲下到啊。咁其實而家諗起都係一啲好有趣嘅回憶咯，令到我真係覺得其實母校係一個代表人情味嘅地方咯，亦都提醒我自己嘅初心啦，唔好忘記自己嚟自邊度啦。如果要講多謝嘅話咧，真係我衷心地想多謝每一位教我嘅老師，無論係我嘅班主任啦，定係之前嘅林日峰前校長啦，定係而家嘅個校長，其實係我讀書嗰陣時都俾咗好大嘅幫助嘅。咁例如我喺諗住準備喺內地讀大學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受過唔同老師嘅職業嘅輔導嘅規劃啦，同埋一啲資訊嘅傳遞俾我。其實呢啲做決定之前咧，呢啲老師嘅幫助對我嚟講好重要，因為其實嗰陣時我係一個學生啦。咁其實我啲資訊係好有限，我都甚至唔知道邊一條路係適合我自己嘅。咁嗰陣時我都有同我嘅班主任 Miss Chow 去傾啦，咁亦都有同個校長去傾啦。咁嗰陣時個校長係對於內地嘅資訊其實係掌握得好全面嘅。咁其實通過呢啲老師嘅溝通啦，令我更加有自信心去令我揀法律呢一條路，咁都支持咗我讀咗6年。係感謝嘅人就好多啦。我自己中學嘅3個班主任啦 ，Miss Mo 啊、Miss Hong 啊、Miss Wong 啦，佢哋啦，對我嘅幫助都好大嘅。雖然話 Miss Wong 唔係我自己嘅英文堂嘅老師啦，但係佢時不時都會同我講啲大學嘅嘢啦，或者我需要注意啲咩啦，英文嗰方面。咁Miss Mo 同 Miss Hong 咧都唔使講啦，因為佢哋係又教我書，又又係我班主任。咁生活嗰方面咧，佢哋都會經常幫我嘅。佢哋好似我家姐，好似我父母咁樣，所以我覺得佢哋對我都好好。咁講返學校啦，校長都係啦，校長啦，個老師啦，包括同學啦，其實喺成個學校裏邊，我覺得係同返咗屋企差唔多嘅。所以其實有啲人話學校就好似同家一樣咯，係。我哋母校咧係30週年啊嘛，咁就祝福我哋獅子會蔣翠瓊中學可以越辦越好啦。咁我哋師弟妹可以努力啦，去考到一個更加好嘅學校，揾到更加多嘅出路啦。師兄師姐除咗感激母校、校長、老師之外，佢哋亦都喺學校揾到自己嘅人生榮譽、同學嘅情誼，以至係一生嘅好友。喺本片嘅最後，我哋誠意邀請郭瑞涵校長帶領一眾嘅朋友為本校創校30週年送上祝福。我祝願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我祝願各位師友師運亨通，工作順利！我祝願各位教職員同工春風化雨，能夠教導出一代比一代優秀嘅學生。我祝願各位同學學業進步，尊師重道，能夠承傳我們服務嘅精神。喺度咧，恭賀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師生日日滿腹活在。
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祝賀我哋母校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我要祝我嘅母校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祝願喺學校入邊嘅每一位學生、老師，每一個人都可以過得開心、過得幸福。祝願我哋嘅學校越辦越好，學生可以取得更好嘅成績，成為更加優秀嘅人才。恭祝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我祝我自己嘅母校啦，可以越辦越好，學生可以越嚟越努力讀書，然之後踏入社會之後可以回饋社會、回饋母校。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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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獅子會蔣翠瓊中學30週年生日快樂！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stuck in the middle of the sea, I'll sail the world to find you. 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lost in the dark and you can't see, I'll be the light to guide you. Find out what we're made of when we are called to help our friends in need. You can count on me like 1, 2, 3, I'll be there. And I know when I need it, I can count on you like 4, 3, 2, and you'll be there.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oh yeah. Ooh, ooh, yeah, yeah. If you're tossing and you're turning and you just can't fall asleep, I'll sing a song beside you. And if you ever forget how much you really mean to me, every day I will remind you. Oh, find out what we're made of when we are called to help our friends in need. You can count on me like 1, 2, 3, I'll be there. And I know when I need it, I can count on you like 4, 3, 2, and you'll be there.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oh yeah. Ooh, yeah, yeah. You'll always have my shoulder when you cry. I'll never let go, never say goodbye. You know you can count on me like 1, 2, 3, I'll be there. And I know when I need it, I can count on you like 4, 3, 2, and you'll be there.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oh yeah. Ooh, ooh. You can count on me 'cause I can count on you.